各位朋友，大家好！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啦。今日係3月7號2024年，我係 Boris。首先聲明呢個 video 係做教育用途，請大家唔好用我嘅分析作為投資決定。如果要投資嘅話，請你同你投資顧問查詢。呢個星期咧有好多好好嘅入市機會嚇。當然呢個市場就係黃金市場啦。咁到底黃金呢一次嘅升幅係唔係能夠帶到所有黃金股進入新嘅牛市呢？今日我呢個分析咧係會詳盡同大家講嘅，同埋咧其他嘅例如銀啊或者銅啊呢啲會唔會有機會突破呢？同埋佢哋嘅圖表話俾我知咩信息呢？今日亦都會同大家仔細分析下，所以千祈唔好錯過今日嘅 video。咁黃金咧就已經突破咗2020年嘅時間個最高位啦。2020時候咧最高係去到2089啦。咁喺舊年咧曾經黃金咧去到2152啦，但係咧佢係呢一個嘅 rejection 咧，咁跟住黃金就產生調整，就去翻2000蚊呢個 support 位之後咧，跟住咧2個星期內咧黃金咧就去到翻2165呢個位啊，即係已經係高過呢個2152呢個位㗎啦。咁黃金呢次嘅突破咁造成黃金股票同黃金背離咗好耐時間。咁黃金股票能唔能夠重新收復佢哋嘅跌幅？咁跟住延續佢哋以前嘅牛市呢？大家就要留意啦。今日咧俾大家一個黃金股嘅圖俾大家猜啦嚇。咁呢個黃金股嘅圖就相當之靚嘅，咁我哋都揸住呢隻股嘅嚇。呢隻股票你睇下佢啦，呢一個咧就係嗰個調轉咗嘅頭啦，跟住左肩膀啦，呢個右肩膀啦，咁咧呢一度咧係佢嗰個頸線啦，而家就突破咗呢個頸線啦，所以呢隻股票應該就係有排升嘅，可以咁講嚇。咁如果你能夠估到呢隻股係咩嘢嘅話咧，你就可以 email 俾我哋 info@5starchart.com 啦。咁我會俾晒我手頭上我哋揸住最靚嘅黃金股俾你嘅，所以大家可以試一試猜猜啦。我哋翻嚟道指啦，道指咧基本上喺2個星期前咧就創咗一個高位，就係39,300個位之後咧，跟住連續2個星期咧都係跌嘅。OK， 咁唯一就係道指暫時好似係創唔到新高啦，但係其他嘅指數咧例如係 Nasdaq 嘗試創新高啦，咁 S&P 500喺度創緊新高啦。咁我哋睇一睇佢嘅 RSI 咧，就已經開始係慢慢弱落嚟，差唔多係跌到去70噶啦。如果70以下嘅話咧，或者佢跌破呢個38,000蚊呢個位置嘅話咧，咁佢成個升幅可以咁講差唔多係結束噶啦。原因就係因為咧，我哋睇呢一點，即係呢個 A、B、C、D 咧，成個嘅 measurement 咧係差唔多結束嘅。OK， 至於 S&P 500咧，一路咧都喺呢個好狹窄嘅 channel 入邊上升嘅，而呢個 channel 咧同佢嘅 net advance decline issue 咧係做緊負背離嘅，就係話咧呢一個 advance decline net issue 咧基本上喺12月嘅時候已經係去到最高位啦，跟住咧佢一路爬嘅時間咧，指數雖然日日升咧，但係呢個 advance decline issue 咧跌咗落嚟之後咧係唔能夠上翻高位嘅，即係話有好多嘅股票係已經係升唔翻去以前嘅高位，開始跌㗎啦。另外就係佢嘅 VIX 咧波動指數咧呢個 Fear Index 咧一路咧都喺呢個50天嘅平均線以上，係產生一個波動指數同埋呢一個嘅S&P 500產生一個負背離情形嘅。咁所以咧呢個指數亦都係危危乎嘅，可以咁講下。如果一旦佢跌破呢個 channel 嘅話咧，咁佢咧就成個調整就會開始㗎啦。通常一個咁狹窄嘅 channel 跌落嚟咧，佢可以去翻呢啲咁樣嘅位嘅4700點都唔出奇嘅。OK， 咁通常喺佢跌落嚟嘅時間咧，會有機會產生咩咧？就係一個 flow over 嘅情形出現，就係飛咗上去呢個 channel 嘅上邊之後咧，
跟住再跌落嚟啦。咁會唔會真係咁發生呢？咁我哋就留意啦。嗱，至於納斯達克指數啊，NASDAQ 100咧，NASDAQ 100指數咧，亦都係喺呢一個可以話呢個收窄嘅 channel 喺入邊浮動啦。咁佢17800點咧，呢個係佢最主要嘅 support 位同埋呢個 gap 嘅空間嚟嘅。OK，嗱，咁喺呢一次嘅升幅咧，大家睇到自從11月咧，成個指數入邊咧有好多好多嘅 gap 上去。OK。嗱，呢啲個空間咧，基本上嚟講咧，就唔係 suppose 係高位呢啲地方會見到嘅。OK，嗱，因為咧，如果你喺一個升勢嘅尾端有呢啲咁嘅 gap 嘅話咧，一般嚟講啊，gap 有好幾種啦。呢一種咧喺臨尾 gap 上去咧，往往咧我哋叫做 exhaustion gap，即係話冇氣嘅 gap 上去。OK，而呢啲係一般係啲散戶咧造成呢啲咁嘅 gap 嘅。OK，咁所以咧，如果 NASDAQ 呢個100指數咧一跌破呢條藍線17800咧，佢正式成個嘅升幅就結束啦。咁跟住咧就會有大嘅調整㗎啦。而佢嘅 money flow 咧嘅指標亦都係創緊 low 啊 high 嘅。OK，咁所以咧呢個指數亦都係差不多嘅，可以咁講。嗱，至於 IWM 咧，即係 Russell 2000指數咧，上翻呢個4月嘅高位咧，亦都係2024年呢個高位啦嚇。咁呢啲地方咧係遠遠我哋睇到咧呢啲嘅升幅咧，交投量係一路降低啦，同埋 on balance volume 唔見佢有大嘅升幅上去嘅。OK，咁呢個亦都係一個背離情形出現啦，就係話呢個係一個高位嘅 on balance volume 啦，而呢一度咧係產生一個負背離嘅。咁所以咧，我相信咧 Russell 2000指數呢個 breakout 啦突破咧，可能都會係假嘅，都唔出奇噶。嗱，咁至於一日咧同埋一個星期嘅板塊嘅表現咧係好混淆嘅。OK，大家如果睇呢一個嘅話就攞唔到任何 information。點解咧？嗱，因為咧喺呢啲嘅一日同一個星期升幅，我哋見到啦，防守股嚇，例如係 utility 啊、healthcare 呢啲咧，亦都係喺上邊嘅。OK，energy 係屬於呢一個通脹類型嘅板塊啦，佢亦都喺上邊嘅。而 technology 咧，亦都係喺一個星期嘅 top performance 嘅板塊入邊，所以呢個咧係一個板塊入邊可以好混淆，到底係牛定熊咧，佢都唔係好清楚，可以咁講。嗱，咁如果我哋睇 S&P 500啊，同埋 mid cap 啊、small cap 啊，同埋 NASDAQ 佢嘅 advanced decline percent 嘅話咧，即係話有幾多股啊仍然係創緊呢一個嘅 advance 緊嘅話，即係仍然向上去嘅話咧，佢全部都產生呢一個嘅負嘅背離嘅，就係話 S&P 500又好 mid cap 又好，佢哋嘅 advanced decline percentage 咧都係喺12月嘅時候見到高位咧，跟住係慢慢呢啲地方爬上去，創唔到新高啦。嗱，mid cap 一樣啦 ，small cap 一樣啦，而甚至係 NASDAQ 100咧一樣，可以咁講咧。呢一個 small cap 同 NASDAQ 100咧，佢哋嘅 performance 咧，如果佢嘅 advanced decline percentage 嚟講咧，係遠遠低過 S&P 同埋 mid cap 添嘅。嗱，至於有幾多嘅 PMO buy signal 咧？嗱，PMO buy signal 喺 NASDAQ 100入邊咧，基本上已經係幾個星期啊，冇乜改變㗎啦。咁即係話咧，好多股票咧都係停咗喺度嘅。OK，嗱，唯一就係話 S&P 500咧。喺2月同3月之間咧，暫時咧都係喺度上升緊嘅。即係話咧，內部嚟講 S&P 500咧有好多嘅 point and figure buy signal 咧，仍然係出現咗嘅。所以 S&P 500係仲有機會係可以創新高，而其他指數創新高嘅機會率咧就比較少啲啦。嗱，咁點解個市場會咁樣咧？就係咁樣連續升嘅，完全冇大嘅 correction 咧。咁呢啲咧升幅咧，其實咧真係唔係好健康嘅，因為喺個正常嘅即係牛市升幅期入邊嚟講啊，佢必須要升咗休息調整，跟住再上啊，就唔會話咁窄幅度咧，唔夠2% 嘅跌幅咧，就一路咁樣爬上去。咁樣一爬上去嘅話，跌落嚟嗰下咧，通常都好犀利嘅。OK，但係如果真正明白市場發生咩事嘅話，就係喺呢一個 options market 啦。
即係呢個期權市場啊，因為錢喺市場入邊流通太多，咁呢啲嘅期權市場咧產生就係話啲人咧賭大細咁樣，就係譬如話市場入邊最強嘅半導體股。咁佢要 long 佢嘅時間咧，佢就搏命買佢嘅 call option 嚇。咁買 call option 就有人賣 call option 俾佢咧。咁嗰個 dealer，譬如話嗰個芝加哥option exchange 就要賣個 call 俾佢啦。咁賣個 call 同時咧，佢就要對沖，佢驚佢冇股票，咁所以買呢啲半導體嘅股票咧，咁個市場咧，所以就會搏命升啦。咁但係當呢啲 option 到期嘅時間，如果佢係到時係 expire 咗，換唔到股票，咁呢啲 dealer 到最後都會賣股票，都會令到個市場跌嘅。OK，咁所以咧呢啲位置咧就代表市場嗰種嘅貪婪啊程度咧係相當之高噶。嗱，另外一個好緊要嘅道指 theory 咧，就係話運輸指數同埋道瓊斯 industrial 指數咧。兩個咧仍然係背離得好犀利，就係話道指雖然升咗上去創新高，運輸指數一路都創唔到新高嘅。咁呢個亦都係代表話3月咧有機會就係喺第2、第3個禮拜開始咧個市場可能會開始進行調整㗎啦。嗱，咁我今日嘅 preview 就講到呢一度啦。如果你對我哋嘅分析係有興趣嘅話，可以係俾個 like 我哋，或者係 share 我哋 video 俾你嘅朋友啊！我哋今日講到呢一度啦，下星期再見，拜拜。